咁佢就出咗好多嘢嘅，佢出咗我個 vaccination cert 啦，出咗我個 passport 啦，再出埋個 web pass 啊。咁跟住咧都未俾我過嘅，因為咧佢好似話未見過個 web pass 嘅。大家好啊，歡迎嚟到90後生活投資頻道，我係史蒂夫，我係大夫。咁今日咧，我哋做咩咧？今日係咪要訪問我？冇錯啦，因為咧你啱啱從呢個芬蘭旅行完翻嚟喎。係啊，仲要係適逢聖誕節去嘅喎。冇錯啊，應該係聖誕之前翻嚟啦，但係都幾經辛苦先翻到嚟嘅，同埋經過咗年幾啊，我先可以去到一次旅行。所以都真係都幾難忘其實，同埋都幾難得嘅，因為其實有好多國家都未開放嘅。係啊，係咯，真係好好彩，就係新加坡同埋芬蘭開放咗咯。真係非常非常之好彩，同埋我都未去過歐洲，所以呢次咧真係認真頂呱呱。咁啊，今次又問下你一啲關於呢個 VTL 旅行啦，同埋呢個喺芬蘭旅行嘅經驗啦，好冇？其實咧，我今次嘅旅行咧係除咗去咗芬蘭之外咧，我都去咗呢個法國嘅。咁我都喺德國轉機。咁理論上其實我已經係跨過咗3個國家嘅，利用 VTL。好犀利喎，真係。因為我其實見到好多嘅人咧都係驚啦，係咪？佢哋都淨係諗住去一個國家，因為比較穩陣啊嘛。你唔知嗰個國家另一個國家會唔會要其他嘅 criteria。但係今次咧，我哋就挑戰一次過去3個國家，跨過3個國家。咁其實都非常之順利。即係當中有冇啲咩難度咧？你去轉機啊，或者去其他國家嘅時候？轉機嚟講嘅話，其實最擔心嘅係佢可能要 check 文件 check 好耐。譬如我哋去到德國嘅時候啦，因為我哋其實原本咧就 plan 去德國度去下旅行嘅，但係結果咧德國嗰陣時嘅疫情又比較嚴重啦。咁我之前嗰條片都講過啦，所以咧我就放棄咗德國，就直接喺德國轉機去芬蘭。咁去德國轉機去芬蘭嘅時候咧，其實我過關咧。咁嗰個職員咧，可能就唔知係咪新嚟定係咩啦。咁佢就出咗好多嘢嘅，佢出咗我個 vaccination cert 啦，出咗我個 passport 啦，再出埋個 web pass 啊。咁跟住咧都未俾我過嘅，因為咧佢好似話未見過個 web pass 嘅。即係可能個職員其實係好少見到持有新加坡 work pass 嘅人過旅行啦。因為呢個情況比較特殊，因為你本身係香港嘅 passport 啊嘛。係啊。但係你係攞住新加坡嘅 work pass 去嘅。咁其實呢個情況其實係比較少見咯，可能。冇錯啊！啱先大夫都講到咧，其實我拎住嘅係香港 passport 啦。咁去到嘅時候，因為我係新加坡過去嘅，咁佢就覺得好奇怪。咁點解我要去新加坡過去咧？咁我同佢講我就喺新加坡做嘢，咁所以我就喺新加坡過去啦。咁其實咧呢件事咧係淨係發生喺我身上嘅啫。我啲朋友咧係完全冇事嘅，佢哋好快過關喺嗰邊等緊我嘅。咁所以我覺得應該係個別職員可能唔係幾熟新加坡嘅一啲嘢，咁所以就搞咗好耐啦。但係最尾佢都俾我過嘅。咁所以呢啲情況其實都會發生嘅，不過就起碼你都順利去到先啦。同埋我覺得成個旅行裏邊咧搞得最耐嗰個位就係德國嗰個位咯。咁其實其他關咧基本上都係你俾晒嘢佢就過到噶啦。其實老實講就好似普通去旅行咁，過德國個關係最複雜嘅。咁過完德國個關之後咧，我哋去芬蘭嘅時候，因為佢係歐盟啊嘛，咁佢基本上咩都唔 check 嘅。咁一去到咧，你落機拎行李就走噶啦。哇，咁真係好方便喎！係啊，即係同平時去旅行冇分別嘅。你依家喺歐盟度即係點去嘅話咧，只要你喺歐盟國家裏面，其實都我覺得係佢基本上咩都唔 check，即係比較自由咯，流動上啊嘛。係啊，係因為你係經呢個 VTL 個 travel link 去旅行噶嘛，同埋你去咗3個國家，即係途經嗰3個國家啦。咁當中揾資料嗰個繁複程度係咪比我哋以前去旅行嘅繁好多咧？我覺得係噶，但係為咗去旅行嘅話都冇辦法，因為年紀冇去過旅行啊嘛。咁其實之前揾資料咧，你淨係拎住 passport， 基本上都去得㗎啦。除非你去嘅國家咧係要 visa， 咁你要 check 啦。即係譬如你去一啲非洲國家可能要 visa 啊，去澳洲可能要 visa 咁樣啦。但係咧今次去旅行咧，除咗你要揾使唔使要 visa 之外咧，你仲要揾一樣嘢咧，就係佢入境嘅時候，或者你喺某個國家去另一個國家嘅時候，需唔需要一啲 extra 嘅資料？譬如當初咧，如果12月頭咧去德國嘅時候咧。應該咧就有新聞報導過啦，要一個 electronic pass， 你要申請喺上網申請 electronic pass， 你先可以去到嗰個德國噶嘛。我記得有一日咧，德國嘅政府咧就突然間將新加坡咧變翻咗一個green zone 啊，即係一個安全嘅地方。咁就其實唔使再申請嗰個 pass 噶啦。但係好可惜嘅係咧，喺咁多個新聞網站咧，新加坡係冇報導過嘅，搞到我咧就好 confused 嘅嗰陣時。但係我都相信，因為嗰個網係德國政府啊嘛，咁所以就唯有相信佢啦。咁乜都唔好整啦，直接過去。咁樣咯。所以最尾其實你揾資料都要去翻當地嘅網站揾啦。通常比較麻煩。冇錯冇錯，特別係去法國嘅時候。法國嘅時候咧，因為咧佢絕大部分時間都係用法文，基本上冇英文嘅。尤其是係當我想 book 一個 ART 或者PCR test 嘅時候咧。
佢嗰啲 pharmacy 嘅網站或者 lab 嘅網站咧，全部都法文嚟嘅。咁可能你要 Google Translate 啦，但係真係非常之繁複咯呢樣嘢。明白明白。喂，聽講咧歐洲嗰邊咧就唔係好興戴口罩嘅喎。係咪咧？其實呢個情況係咪真嘅咧？其實我覺得就唔係嘅，唔係嘅，我都見到幾多人戴口罩嘅。咁可能我見到嘅都係旅客啦。都有可能。但係喺芬蘭嘅時候，我發現就基本上所有人都戴口罩，不過人就比較少嘅。除咗聖誕老人村嘅時候，大家見到嘅人多到咧，真係好誇張嘅。但係嗰邊戴口罩係唔係強制性㗎嘛？我記得去到嘅時候，好似法國好似係強制室內戴口罩。OK，明白。同埋佢哋有陣時你唔好以為即係歐洲國家可能就放寬啲嗰啲嗰啲政策啦。我冇記錯，好似法國定係芬蘭咧，佢哋嘅 social distancing 咧係2米嘅。哇，咁都幾誇張喎！2米嘅 social distance， 其實係咯，都好少見喎喺呢度。不過如果你講嗰個效率嚟講嘅話咧，其實新加坡咧真係比較好嘅，因為咧你譬如去到 Hawker Centre 嘅話咧，佢咧都黐晒啲話俾你聽，你呢度唔坐得，嗰度唔坐得。明白。但其實去到歐洲咧，雖然話2米距離，但係其實佢哋即係你自覺咯。即係都要睇人嘅自覺性啦。冇錯，就唔似新加坡政府咁樣啦，就整好多措施啦，去鼓勵大家做多啲 social distancing咁樣啦，係咪？我記得好似係即係你嗰日話要做嘅話，第二日咧你就見到全部橙色噶嘛。係啊，呢個真係好誇張，真係好快，效率真係好超級高。咁你經呢個 VTL 去旅行啦，咁當中有咩你係最擔心嘅咧？其實我擔心嘅嘢咧，就最擔心嘅嘢咧，應該都有幾樣嘅。咁啊，第一樣嘢咧就梗係翻唔到嚟啦。係啦，因為我去嘅時候咧咁啱咧，嗰個 Omicron 嘅疫情咧突然間爆發喎。係啦，喺歐洲爆發。係啦，咁我哋都非常之擔心嘅，因為 Omicron 咧令到好多國家都封咗南非嘛嗰陣時。雖然依家開翻啦，好多國家都，但係嗰陣時都非常之擔心新加坡會唔會 ban 曬所有嘅 VTL 咯。即係突然間改咗呢個政策咁樣咯。咁好彩嘅咧係我率先咧就買咗嗰個 VTL 嘅 flight 先，去到好似20幾號嘅時候咧，咁新加坡政府就話唔會再發售呢個 VTL 嘅 flight 啊嘛，直至唔知1月好似20幾號啦定20號。呢樣係第一樣嘢啦，第一樣我擔心嘅嘢啦。咁第二樣擔心嘅嘢咧就係翻嚟嗰程要做嘅 ART test。喺我未去法國嘅時候，我就諗住 book 定㗎啦嘛，嗰個ART test。但係發現咧，所有網站都係法文嚟嘅。係啦，咁我可能咧就需要去到法國我先做嘅，即係直接去到 walk-in 做啦。好彩嘅地方就係喺法國咧，就好多 pharmacy，即係周圍都可以做啊。基本上我就算求其住一個地方啦，落街咧基本上都有 pharmacy 可以俾你做嘅。同埋佢做完之後咧係會俾張EU 嘅 cert 嚟嘅。嗰張 EU 嘅 cert 咧其實都非常之重要嘅，特別係喺如果你繼續喺 EU 旅行嘅時候咧，嗰張 cert 咧係萬能嘅。即係通行證咁樣啦，當。因為大家如果有留心去法國或者其他國家嘅一啲政策嘅話咧，歐盟咧係規定咗你一定要用佢嗰張 vaccination cert 咧，你先可以入到餐廳或者入到啲博物館嘅。明白。第一樣好嘅地方就係新加坡政府咧，就因為 VTL 嘅關係咧，就同咗歐盟咧就傾好咗一樣嘢，就係新加坡嘅居民咧，只要喺新加坡打針而拎住新加坡政府嘅嗰張 vaccination cert 咧，你就唔需要俾30蚊歐羅咧。去換佢嗰張歐盟嘅證書嘅，咁你直接拎住新加坡張得㗎啦。係啦，所以咧呢個咧真係非常非常之慳錢嘅，其實。真係都幾貴，慳咗唔少錢喎。因為我當時咧就諗住轉㗎啦，因為好似話乜都做唔到。但係後尾研究下咧就發現咗，原來咧就新加坡嗰張 cert 咧係可以承認嘅喺歐盟入邊。但係入去餐廳或者一啲博物館嘅時候咧，佢哋會唔會認唔到呢張 cert 係邊度嚟嘅？我當初第一次入餐廳係入啲細餐廳，咁佢就嘟個 QR code 啦，嘗試，不過係失敗嘅。但係歐盟嗰個網咧就話係可以嘟嘅，係互通嘅。咁唔緊要啦。咁最尾咧，咁嗰個店員咧都好理解嘅。咁佢見到我打咗2針咧，佢都俾我喺嗰度食飯。但係去到羅浮宮啊，甚至乎係一啲比較市中心嘅餐廳咧，咁佢哋見到新加坡嗰張 cert 咧，就知道你係打咗針㗎啦。即係佢喺鐵塔裏邊咧，都係要攞嗰張 cert 㗎嘛。咁咧我一 show 俾佢睇咧，佢睇完就得。咁都幾方便喎。係啦，咁其實咧，基本上你攞住新加坡張打針嘅 cert 咧，你去到歐盟咧係好方便。暢通無阻嘅。係啦，咁就大家唔需要換嗰張 EU 嘅 pass 啊，唔好浪費錢啊，30蚊嘅嗰度都。咁好啦，咁今日咧就問咗史蒂夫一啲去 VTL 旅行嘅嘢啦。咁大家如果仲有其他問題咧，即係想問佢
關於呢個旅行啊，或者關於 VTL 嘅嘢，都可以 comment 話你知嘅。冇錯，我都非常之樂意回答嘅。冇錯，咁雖然 VTL 就暫時停止咗啦，但係喺不久嘅將來呢，我覺得新加坡政府都重新開放翻嘅，係啦。咁如果大家想去旅行嘅話，都可以做定資料搜集先。冇錯。咁我哋都非常之期待去日本啦。冇錯，我都好想日本快啲開其實。好啦，今日嘅影片呢就嚟到呢度啦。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呢條片呢？中意嘅話記得 share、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我哋下次見。拜拜。